Vernon Season Park 嘅 house， 咁啊，而家呢個位咧就廳，係啦，一個大花園嘅呢個位，嗰個大花園，係咯。地下呢層咧就係廚房、廳，一個客廁。係啦，跟住樓下咧係會有停車場嘅，係啦，呢度包2個停車位咯。咁而家上1樓咯，我哋而家上，係啦，喺度直落去會有2個停車位。咁我哋而家上1樓，睇一睇。呢個樓梯少少長啊，因為佢樓底高啊，係啦。咁呢度咧有呢邊一間房，影咗一間房先，係啦。呢個係透房嚟嘅。係啦，呢邊有一間透房，再加埋衣帽間。呢邊都另外有個透房，係啦，1樓咧就有3個透房。我哋再上一層，上2樓。2樓就係天台㗎啦。